1000幾蚊一個佛跳牆，揦住唔捨得食。喺深圳500幾蚊可以放開肚皮食咯啩。土包佛跳牆，土包翅438蚊，我心心念念就係呢一碗啦。兄弟姐妹大家好，我係思思，今嚟深圳福田食嘅豬肚佛跳牆。那我們現在去哪裡？去你心裡。這4位。煲仔飯煲緊咯，啲臘肉好靚啊！4位係咪？我拉湯啦！我佢啲湯煲到好似豆漿咁樣，煲4個鐘。10個鐘啦。係。啊，就係呢個土包佛跳牆568蚊，有包心翅肚、一個豬肚同埋一隻雞。咁我可唔可以再加多一個呢個土包翅，但唔要雞嘅？即係土包翅冇雞嗰隻，438。係。咁我哋加多一個臘味煲仔飯啦，3瓶。豬肚丸，佢啲豬肚一粒粒喺裏邊度都好有咬勁嘅。爬金山你都有？係啊，入邊有座大金山。整個靈魂甜料，沙薑、豉油、花生油，都幾多人嚟食嘅喎，一陣間就坐滿晒啦，出邊都有人坐。即係依家就幫你剪好，如果齋咁樣叫一隻雞嘅話，要幾多錢啊？138。哦。好，你個土包佛跳牆。哇哦！個豬肚咧包住鮑魚、魚翅、海參同埋花膠。個豬肚包住有8兩，入邊嘅話有料收有魚翅嘅。哦，即係一共有8兩。係。咩翅啊？牙揀翅同埋嗰隻金優翅係加埋一齊。溝埋一齊有幾多？有3兩幾嘅。㗎啦，小心啦嚇！哇，正啊！好平均嗰啲胡椒同埋豬肚個香味都幾濃郁嘅，多啲火腿嘅鹹香味，我中意。我就咁睇我就已經流口水啦。啲包心翅都全部索晒嗰個豬肚湯嘅味道，好正。一啖佛跳牆，一啖湯，好正。好彈好脆，但我覺得咧，豬肚其實已經冇咩豬肚香味啦，已經入晒個湯度。呢個價錢咁樣嘅份量，我覺得 OK 咯。點解唔開去廣州啫？搞到要嚟呢度深圳先有得食雞髀。豬肚就冇咩味，雞咧又有雞味，又有豬肚香。哇！嚟啦！我土包翅齋咁樣一個438蚊，我冇加雞嘅呢個。哇！連埋之前嗰個佛跳牆，一共有10兩次食啊！今日好靚啊，有啲震撼到有啲唔真實，太大碗啦吧？我咁樣對你哋係咪有啲過分？個土包翅就唔搭雞啦，我哋搭爬金山28蚊嘅中份。金山爬一爬，祝你哋富貴又榮華。呢一個金山豬肚翅個名好霸氣，呢啲腥味都冇，佢嗰啲例如話入邊加咗少少嗰啲陳皮，好清爽。哇！再搭埋啲翅，我就好似未食過一間店咧，即係又有土包佛跳牆，又有土包翅，跟住有爬金山嘅，係嘛？都唔得，我煲咗可能有10分鐘，佢嗰啲五味啊、陳皮嗰啲香味全部煲晒出嚟啦。超級好食，最緊要就係搭咗呢個火腿，鹹香好多，好正。3拼臘味煲仔飯78蚊，呢個夠3到5個人食，睇個樣就已經覺得滿分啦。哇！好脆啊！飯焦又脆，下邊黐住嗰啲飯咧，真係粒粒分明。佢嗰個油好香，等我整個魚翅撈飯，啲魚翅多到飯都睇唔到。上佢啲黑松露臘腸，好 Q 好食啊！第一次食豬肚丸，多咗少少嗰啲豬肚嗰啲咬口，佢入邊有嗰啲粒粒嗰啲豬肚喎。兄弟姐妹們，今日我哋4個人食咗1138蚊，剩低嗰啲我哋有打包㗎。其實我哋係點多咗嘅，咁嗰個價錢可以食到包心翅湯，我真係好開心，好滿足啊！俾先。